小腿咯喎。哦，咁其實咁啊，即係話我哋應該做多啲小腿嘅運動咯喎。係啊，所以咧下肢嘅肌力嘅鍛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喎。即刻同我哋示範下。好啊，得。嗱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由遠端嗰個嘅位置可以做起啦，就係透過小腿先。咁我哋呢隻腳打開，係幾闊咧？咁我哋可以嘗試度位嘅2/3嘅鞋頭咧，就擺出嚟咯喎。咁我哋咧踏前咗一步。好啦，前腳掌向天。係啦。好啦喎，其實呢個動作咧係最主要咧由我哋嘅身體嘅重心轉移由後腳向前嘅。好啦，首先企直我哋嘅人喎。好，慢慢咧將後腳升起。好，拉自己。好啦，慢慢咧回落。係啦，腳尖向天。好，再嚟慢慢呼氣上。嗱，你而家個後腳踭升起時，你有冇覺得後邊嘅小腿扯住收緊咗咯喎？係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好似一個泵咁樣收縮放鬆，收縮放鬆。幫我哋咧嚟多3次下，好回落翻嚟，好呼氣上去，好最後一次，好再嚟慢慢升起上。睇落好簡單，其實咧做多幾次個小腿真係有啲攰嘅喎。係啊，咁同埋咧呢個動作仲有個好處咧係穩定我哋個腳腕嗰個嘅穩定性嘅。好，咁咧咁可以另外一隻腳跟住又再做啦。又再可以咧交替咁樣做就可以㗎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咧？嗱，我哋第二個動作咧可以咧試下咯喎。好啦，我哋隻腳試下，嗱拎起，打開，合埋，係啦，好啦，你企穩啲先呢個，八字腳翻埋嚟。好，我哋咧試下嚟多次咯喎，八字腳。好，其實如果呢個動作咧，可唔可以有時揾啲即係長者啲嘅朋友，可唔可以用啲凳扶住咁樣去做？係啦，如果我哋個平衡性唔係好好咧，我哋咧有張凳喺度咧就更理想啦。咁我哋咧試下咯喎，打開隻腳，好，後腳踭打開，係再嚟，係啦。咁直至到咧我哋咧兩個腳掌咧向緊正前方就 OK 㗎啦。試下收翻埋嚟咯喎。好，腳踭，好腳尖，腳踭，腳尖。咁我哋就好自不然咧合埋咗我哋隻腳㗎咯喎。係啊，呢個感覺都可以扯到。咁呢一個咧兩邊嘅動，我哋嘅脛骨前肌啦，同埋我哋嘅小腿都會有參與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試下咯喎，透過呢個動作打開隻腳先好啊。進入第3個動作，好冇？打開水開。好，腳踭，再打開，腳踭，好，直至到咧我哋嘅腳掌咧只係正前方嘅。好啦，我哋嘗試將個臀部喺後邊，將個重心移去呢邊。係啦。我哋嘅腳踭膝頭咧唔好過腳踭喎。OK。唔係膝頭唔好過腳趾公。好，回翻去呢一邊。好，再翻埋嚟。係啦。好，如是者呢個動作咧鍛鍊到我哋嘅大腿股四頭肌。feel 到㗎，係咪？感覺到。大腿嘅外側、內側都有參與，臀部都有參與。好，我哋咧嚟多2個咯。你取消咗嗰個影片都可以再睇翻㗎喎。好，呼氣。等陣你教。好，再嚟呼氣。好，上翻嚟，喐到扯到，同埋扯到佢大髀嘅內外側都有。係啦，咁我哋嘅大腿咧就自不然去參與，咁啊收翻隻腳，咁我哋咧可以企翻直㗎啦。其實做呢啲運動嗰陣時咧，我哋有咩需要注意咧？我哋最注意咧，我哋就係我哋嗰個嘅呼吸嘅配合啦，同埋咧我哋個動作嘅穩定性。反而咧嘅幾多下就唔係咁重要住先，最緊要做到運動先。係啦，咁透過呢個動作咧，就可以咧提升翻咧我哋嗰個嘅下肢嗰個血液嘅。上翻去我哋嘅心臟。好，唔該晒咧 Amy 咧，今日同我哋介紹呢個組運動嘅。如果大家都想做呢種運動嘅時候咧，要因應自己嘅身體情況啦，必要時咧可以詢問下醫生嘅意見嘅。好，而家休息一陣先，轉頭翻嚟咧繼續有都市行程嘅。打魚頭。